大家好，歡迎嚟到 NFA Centre 星期六嘅市場更新影片啦。如果大家中意呢類型影片嘅內容啦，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可以俾個 like 呢條影片啦，同時都可以上 NFA.Centre 睇更加多相關嘅內容嘅。我哋都有一個 Telegram Channel 啦，咁啊會定時喺一個 group 入邊咧同大家分享最新嘅市場資訊啦。事不宜遲，我哋立即開始啦。咁啊，今個禮拜咧，上個禮拜應該話上個禮拜啦，即係我哋今日都星期一啦。咁啊，上個禮拜咧，咁我哋就呢一個嘅恒生指數咧，就有一個 bounce 啦，最後就有一個收咗綠色啦，上翻上去啦。咁啊，之前咧都已經講過㗎啦，即係我哋一路咧都係攞緊2018年同我哋而家嗰個嘅恒生指數嘅走勢去相比啦。我哋繼續攞翻2018年嘅呢個 bar pattern 落去咧，咁我哋會發覺，我哋同2018年咧基本上咧係完全相近嘅，即係我哋基本上好似活喺一個模擬器入邊咁樣啊。咁啊，我哋係喺1月嗰陣有個高位啦，然之後咧喺2、3月有個低位啦，然之後回升翻，然之後咧 keep 住 drop 落去咧。咁我哋一路都係預期咧，今年大概去到第4季10月度咧就會真正有個低位啦。上個禮拜咧，我哋就講到咧話，恒生指數咧其實都已經跌多咗啦，我哋好明顯啦，即係比起2018年，我哋都冇跌得咁誇張，我哋今年真係跌得好誇張啦，喺6月嘅時候，咁啊，所以喺上個禮拜我哋都已經預期咗啦，即係喺我哋上次嘅嗰條嘅 YouTube 片上面，我哋都講緊7月反彈將至，咁所以我哋都好相信就係話嗰個反彈咧，相信都會令到恒生指數咧再上翻大概可能24,000點呢啲水平咧，之後先慢慢再落嘅。因為都真係實在跌得太急啦，我哋見到呢幾個月嗰個情況，咁但係個基本情景其實都係冇變嘅，都係講緊呢個恒生指數係繼續係一個嘅熊市嘅階段啦。如果我哋攞一個 RSI 入去睇啦。月份嘅 RSI 我哋見到而家都已經由一個超賣嘅情況去 bounce 翻上去37啦，咁但係依然係一個熊市嘅水平，係一個熊市嘅水平。咁所以恒生指數無論係講緊去到年尾為止，相信都 keep 住係一個調整啦。即係有冇話調整完畢咧？似乎都仲係要去等到第4季先至有機會啦。咁所以就呢個大概就係恒生指數嗰個嘅走勢啦。咁另外咧，我哋再睇埋嘅呢一個嘅 SPX 啦，就係講緊美股啦，標普500指數啦。咁標普500指數咧，咁原本我哋就話7月就反彈將至啦，好明顯就即刻嚟啦。上個禮拜咧，好明顯就即刻一個好大支嘅綠色啦。咁我哋睇一睇呢一個綠色 bounce 翻幾多先。咁啊由低位升翻上嚟，其實呢個都升翻3%啊，升翻3%。我哋講緊跌咗5%，而家又升翻3%啦。咁所以就變咗。係啦，咁 keep 住我哋都會覺得7月都係一個 bounce 翻上去嘅一個情況啦。你話之前有冇出現過咧？其實完全咧係有出現過嘅，即係嚟話我哋睇翻上一次又係中期選舉年2022年啦。我哋講緊例如話呢3個禮拜 ，OK 呢個5月尾去到6月6月中咧，係連跌咗3個禮拜，我哋跌咗4個禮拜啦。我哋今年跌咗4個禮拜，咁但係之後咧，你見到咧佢係 keep 住咧向上升嘅，我哋見到呢一個位啦，呢個係向上升嘅，升到幾時咧？升到大概係8月15號嘅嗰個星期咧，就見到個高位啦。OK， 8月15號呢個見到個高位，咁然之後再上一次嘅中期選舉年啦，2018年。2018年咧喺6月，我哋同樣都一樣係有3個禮拜嘅 drawdown啦，3個禮拜嘅跌幅啦。然之後喺7月咧連續升咧，係升到9月咧，9月中先至停咧。然之後就進入我哋即係由頭呢幾個月都講過好多次嘅第4季嘅嗰一個好弱嘅情況，就真係跌20%嘅嗰個情況啦。OK，咁所以我哋見到無論係18年、22年都見到有呢個情況啦。對再上一次嘅中期選舉年咧，就係2014年啦。2014年咧個5、6月咧就冇相對上咁弱嘅，個5、6月相對上咁弱，但係一樣咧都係講緊咧喺9月去到10月中咧有一個10% 嘅跌幅。咁所以我哋已經連續幾個月都講緊咧，預期喺7月咧，其實通常股市都係一個美股啦，講緊美股都係一個做好嘅一個階段啦。咁啊當然港股都係弱㗎啦。咁但係我哋會未來呢幾個禮拜都小心去 evaluate 究竟佢會上到邊個位啦。咁似乎最有可能嗰個嘅出現嗰個情景咧，其實都應該只會咧升多少少咧，然之後咧年尾咧再 drop 翻落嚟嘅。咁年尾就會 drop 幾多咧？咁我哋之前一路都講過，大概10至20% 嘅跌幅啦，10至20% 嘅跌幅。即係如果你話呢度跌10% 咧，就會去翻
去翻大概上年年尾嗰個嘅高位啦，上年年尾嘅高位，如果跌20%咧，咁就會再多多少少啦，就會去到翻接近25年3月嘅嗰個頂啦。咁所以似乎我哋都仲係預期緊第四季、第三季尾，即係可能9月尾會係一個比較危險嘅時期啦。10月都係一個比較危險嘅時期啦，因為始終都係中期選舉年嘅年尾都係偏弱嘅。咁所以就算升，我相信升幅都唔會話嚟緊今個月，就算升幅都唔會升多過可能5-6%都未必會咁多咯。咁可能都係一個2-3%嘅一個升幅，再創一個新嘅頂啦。咁然之後先至去進入我哋今年年尾嘅嗰一個跌幅嘅。咁除咗港股同埋美股之外啦，咁然之後金咧都終於咧喺下邊即係有呢個嘅 support 啊！我哋講緊咧金咧，我哋用月份嚟睇啦。我哋月份嘅支撐線咧，我哋講緊20個月嘅支撐線咧係3800嘅。咁啱上個月個低位就大概喺3936啦附近啦。咁今個禮拜即係應該話今個月開始就已經有一個嘅升幅喺翻度啦。咁而家上翻4100嘅呢個水平啦。咁喺歷史嚟講咧，中期選舉年咧，通常個7月頭咧，金咧都係做一個低位出嚟嘅。即係我諗個低位咧，大概喺呢1-2個禮拜甚至呢一個月都會出現。當然，如果我哋話睇翻22年咧。22年咧係繼續跌到11月先至跌完嘅。OK，2018年都係嘅。就算2018年咧，我哋都係繼續喺年中跌到落可能9月10月先至有個低位。但係似乎當我哋有一個咁即係都算一個大幅度嘅捉單啦。金咧由高位跌到落而家呢個位都講緊25%啦。咁所以我覺得都應該跌得差不多㗎啦。咁所以就金我始終都係睇好啦。即係尤其是我哋嚟緊講緊，雖然話有機會加息，但係上個禮拜咧美國嘅一啲就業指數出到嚟都唔係太理想啦，即係原來新增嘅就業職位咧比起想象中少好多。咁所以變相我哋今個禮拜再睇埋成個嗰個利率預測咧，今個禮拜又有少少唔同啦。我哋講緊嗱，今個月咧7月29號咧會又有一個嘅聯準會嘅會議啦。咁大部分人都覺得75%都覺得維持利率不變㗎啦。但係咧，我哋前1-2個月咧已經講過咧，即係好有機會9月加息嘅時候咧，而家喺9月維持利率不變咧都有43%啊，即係43% 唔變，46% 係加0.25。咁所以喺如果就業嗰個情況冇太大嘅改善，雖然我哋油價已經落翻嚟啦，咁但係通脹好似好勁咁，但係我哋見到就業唔係太好嘅情況之下咧，咁有機會嗰個嘅呢個 interest rate 咧，講緊呢個利息咧，有機會可能比起我哋想象中咧再留多陣先至升啦。可能始終個機會都係升嘅，因為我哋話講緊2026年嘅9月啦，即係2026年嘅9月12月9號啦 ，12月9號咧，其實42%再加26%咧，呢度係講緊60幾個%咧，大家都係覺得會加上去嘅12月嘅時候，咁所以即係有60幾係會加息啦喺12月，咁所以我諗始終都會係喺第三季比第四季應該有機會係有一個加息嘅情況出現。如果係呢個情況出現咧，就同我哋講緊話喺呢個第三季尾第四季嘅情況之下，我哋會見到標普500指數會有一個大概10-20% 嘅一個跌幅咧，咁嗰個日期就差唔多，即係可能一加息個市場就有需要去做一個調整啦咁樣。咁今個禮拜個市場都唔係話變化到好多啦，都同我哋預計嘅差唔多，就係講緊7月都真係有一個升幅喺翻度。咁當然都希望7月個升幅可以即係 last 耐啲啦，長少少時間啦。咁但係似乎即係我哋個基本情景都係可能純粹升多2-3% 之後就差唔多咧，去到8月中尾段咧就開始有嗰個嘅年尾嘅嗰個調整啦咁樣。咁所以就非投資建議啦，始終大家即係做投資喺中期選舉年咧都唔係咁容易嘅。咁希望大家繼續得心應手啦。如果中間有咩問題咧，歡迎喺條片下邊留言，或者 join 我哋嘅 Telegram channel 咧一齊去傾偈嘅。咁今個禮拜嘅影片係咁多，我哋下個禮拜再見，拜拜。